呢架車就 Central Villa。好，終於嚟到法國南部城市尼斯。好靚！哇，有中南美喺度跑步咧，幾好啊！呢間又見到架飛機啦！哇，呢架飛機〜街頭市中心建築物全部都好古色。會廠。呢座哥德式嘅教堂有2座。望翻晒落去，賽車下邊 pit。我唔識啊，已經去到冇停咁滯。有幾多號線咧？又係3號線，見得最多好似3號線。呢個就好現代化，呢架車就 Central Villa。離遠望到以為係雀仔，原來唔係，真係一架飛機嚟嘅。好近喎，飛得！我話個飛機啊！嚇？嗰啲domestic嗰啲啊？係咯。哇！唔得喎，呢度真係來日跑下步喎，咁多靚女嘅。哦。哇！非常懷舊嘅麵包鋪啊！佢唔係麵包鋪，佢係糖果鋪嚟嘅喎。哇！呢個軟糖好食喎。你咪食咗類似嘅嘢咯？似啦。4蚊400個 gram 啊！喂 ，orange 啊喂！好耐未見過呢條條啊！橙條啊！嗰時咧，煙仔餅啊！麵包鋪咧，咪有呢條條賣，裏邊係條餅嚟。煙仔餅啊！煙仔餅啊！哦，100個 gram 8蚊。係啊，或者加粉餅。買50。但係佢都有買4蚊得唔得？買4蚊得唔得？你想食咩？我驚甜死你喎！呢個都反而仲食到。你如果成嚿呢啲 caramel 呢啲咧，焦糖呢啲咧，你真係食唔到。你影？我影咗啦。呢個金骨糖金。係啊，呢個好耐啦，呢個。係啊，人哋啲麥克倫咁賣嘅啫。咪係咯，等你咁巴閉啊！係喎 ，Classics 唔係喎，係 Classics Blackcurrant。咦？呢隻咁靚嘅？我哋喺酒店搭呢個路面電車2號線或者3號線，嗰度嚟呢個交匯站咧係轉1號線嘅。咁呢個位咧就個街名我就唔好識讀，不過應該係最旺呢條街嘅，全部都商業鋪頭喺晒呢度。但係都係早山鋪咯，全部都而家7點鐘已經大部分都閂咗門。今日係閒日。Sun Medicine 呢度係咩 Avenue？呢度完全係哇！電嘅，好，再嚟入去呢間超市。朝頭早9點到夜晚8點半，所以呢間係未閂門嘅。先啦，兩個傻下喺度，冇喐，你冇喐，我喐得啦，係啦，梗係啦。
呢度係尼斯嘅聖母院大教堂。都係哥德式嘅建築。我哋而家去到頭先我哋呢條大街嘅一家商場，呢個商場叫做 Polygon Riviera。咁裏邊咧好多有藝術娛樂結合一體嘅開放式購物中心。佢嘅建築設計非常獨特，採用現代化嘅幾何圖形藍色玻璃。你睇見呢個小鮮肉啊？小鮮肉幾堅啊？小鮮肉同小美女幾靚仔啊！身形又好啊 ，baby face。應該係咁啊！木啱嘅係果酸味。哇！呢好靚喎，全部都有露台。冇所謂啦，都係出海邊嘅啫。挑板迷你叫做乜嘢啊？呢度係車頭嚟嘅喎。係啊，你入去係咁樣開又開。MERO 嗰兩隻眼咧，魚眼咁樣突魚眼。Microlink 意大利嘢嚟嘅喎，唔係法國嘢嚟嘅喎，意大利嘢嚟嘅喎。睇住後面先，睇住後面。我知，我睇到。Michelino 呢部都好橋，呢個好似啊，好似 Smart 咁樣叫做 Yoyo Pro。呢個就 Smart 咧，定現代版啲嗰個古老啲。呢度唔係呢度，呢度唔係菜道。頭先冇閂機，哦。哇，好長嘅遊艇喎，價格都好大價喎。行咗一段好長嘅樓梯先上到呢度，都似乎未到喎。呢度係一個摩洛哥皇室嘅皇宮。唔知叫做乜嘢名，有個名嘅。好，要俾答案你啊。Lon 1708 1707 1708。我 L 嘅。幾靚咧？好 ，zoom 一個全貌先，呢個皇宮。唔係啊，經過啫，佢行過啫，俾個禮，跟住收工。呢個綠色幾靚。Monaco Original 15歐喎，係咯，15歐就略貴咗少少啦。值呢個價錢。佢有咧，有薰衣草成套，香薰係咯。係咯。1940。44。1944。人就翻到1944年。即係佢死之前13年已經做咗個石像嗰度啦，咁即係好有貢獻。嚇，個教宗都有貢獻喎。主教唔係教宗，主教。主教即係你嗰個地區嗰個教廷嘅最大嗰個。
delivery， 都係攞嚟送 burger 嘅 Aero Burger。你前面仲有兩個 model 添。望翻晒落去賽車下邊 pit 同埋個碼頭嗰度。郵輪碼頭。Costa Monaco。今日個咪用電用得好快。今日個咪用電用得好快喎，讀咗好多嘢，遺漏咗好多嘢啫。就知你行緊嗰條叫馬路，唔係叫做呢個 catwalk。知。